大家好，又係我 David 嚇。咁今次咧同大家咧就係介紹一個行程咧，就比較咧就係可以話一個非常超值嘅一個優惠嚇。咁呢個優惠咧就去邊度咧？就最主要咧個優惠咧，我哋出發嘅地點咧就係呢個係杭州嘅。咁我哋呢個團咧將會喺明年1月10號出發，就去杭州咧住宿3晚4日嗰個美食團嚇。咁而嚟講呢個點優惠法咧嚇，咁首先我講講咧就贊助嘅單位啦，就呢個係浙江啦，就同埋一個係杭州嘅一個文旅就係負責咧主要嘅贊助。咁除此之外咧，亦都有一系列嘅贊助商，我喺度咧就唔逐一同大家講啦嚇。咁先講講比較吸引少少嘅咧，就嗰個價錢啦。咁大家睇到咧，呢個團出發日期係1月10號嚇。咁正常咧，我哋買嗰啲咁嘅燒系列嘅美食團咧，都要去到2萬幾蚊㗎啦。咁但係而家咧價錢咧係12998嚇。咁就以呢個咁嘅價錢嚟講咧，亦都已經按翻我哋嘅 CEO 嘅標準咧嚟嘅安排嘅。即係換句話，有所有嘅餐酒啦、紅白酒啦、一個威士忌啦、茅台啦等等，我哋都會有供應嘅原圖嚇。咁更加嚟講咧，新嘅團友咧參加呢個團咧，佢俾咗12998，全部包晒 tips 稅之外咧，咁令到可以咧攞翻1000蚊嘅 coupon 咧，去日後咧參加翻我嘅 CO 系列嘅產品嘅團嘅。咁即係換句話咧，實質咧係一個團咧係12000蚊。機票加稅嚇，咁嚟講咧就仲加埋咧本身嚟講咧所有嘅行程食宿等等包晒㗎啦嚇。咁而呢個團咧就點解可以做到咁平咧？咁頭先我解釋咗啦。咁最主要咧就有啲係官方嘅贊助商啦，就同埋咧我本身亦都揾咗一啲我哋多年合作嘅伙伴咧，就係一個係支持我就去舉辦一個咁嘅迎新嘅優惠啦嚇。咁而嚟講呢個團咧就1月10號咧，我哋會坐早機出發嚇。咁到咗之後咧就將會安排大家咧就食一個自助餐。咁我哋咧就會喺 Grand Hyatt 食一個自助餐咁然之後咧嗰日咧晚餐咧都要同大家提一提啦。咁我哋晚餐咧就將會咧就係有個歡迎嘅晚宴嚇。咁個歡迎嘅晚宴咧就喺邊度咧？就喺翻我哋住宿嗰間康來酒店Conrad 嗰度嚇。咁我哋酒店方面咧就會住3晚都係同一間酒店噶啦，唔使大家搬嚟搬去嚇。咁住邊間咧？大家啦就可以睇睇啦。呢間係 Conrad。咁呢個 Conrad 嘅杭州嚟講咧，亦都可以話咧，我自己住過都2、3次噶啦，係地點咧相當之唔錯嘅一間酒店。點解咧？因為咧佢喺度正咧杭州嘅錢塘江咧嘅範圍裏面，更加咧樓下咧就係一個萊佛士購物中心。咁即係換句話，要去行街購物各方面嘅朋友咧，亦都係相當之方便㗎。咁更加間酒店咧係屬於一間比較新淨嘅酒店，2019年啦先起好嘅。咁更加喺間酒店咧嚟講咧，佢全部咧都係嘅房間咧係36樓或以上，即係換句話，大家攞到嘅房間咧將會俯瞰晒全個呢個錢塘呢個全個杭州嘅一個風貌㗎啦咁更加呢啲房間咧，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佢舒適度相當之唔錯。因為點解咧？每間房咧都有500幾尺㗎啦，500幾尺咁屬於一間唔錯嘅酒店。咁我本人19年開張嘅時間咧，我都住過一次相當之唔錯咁更加食方面啦，咁我哋第一日咧除咗食一個係 Grand Hyatt 嘅自助餐咧，咁晚黑咧頭先我講過啦，我哋將翻咧喺酒店咧安排一個歡迎嘅晚宴咁第二日咧，我哋就會比較行程輕鬆啲就會去邊度咧？就會去肇慶睇一個黃酒嘅博物館咁更加咧一個去到肇慶，除咗睇下一個黃酒點樣煮之外咧咁亦都將會咧就安排大家食一個肇慶菜啦咁肇慶菜嚟講咧咁我哋將會安排大家喺一個叫醉酒蘭亭嘅一個餐廳咧，就試一個係肇慶菜咁當然啦亦都唔少得咧，俾大家咧可以試下一個陳年嘅乜嘢咧一個係肇慶酒咁更加咧，我哋晚餐咧將會就安排呢個米芝蓮嘅一星咁呢間米芝蓮一星咧大家如果有跟過我美食團嘅朋友咧，都一啲都唔會陌生啦。佢就係米芝蓮一星嘅桂語山房啦咁我哋將會第二日嘅晚餐就會係食呢個係桂語山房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個行程咧就比較輕鬆啲啦。喺第3日咧就係去一個梅家嘅烏村啦同埋呢個係西溪嘅濕地公園咁跟住咧就會有個係歡送嘅晚宴咁因為嚟講咧就呢一個
歡送嘅晚宴咧，我哋就安排翻咧就喺呢個四季酒店嘅四季廳裏面嚇，咁就係食呢個歡送嘅晚宴嚇。咁我哋晏晝喺邊度食咩嘢咧？咁我哋晏晝咧就將會喺一個係杭州嗰個天倫里嗰度咧就食呢個特色嘅蟹宴嚇，即係換句話，雖然1月份咧啲蟹咧就唔夠10月啊11月咁好，不過咧喺整個華東嚟講咧，你要食蟹咧，一年365日都食到啊，咁啊可以話只係靚啲同唔靚啦。咁嗰個晏晝咧，我哋就會做一個蟹宴咧，俾大家試試㗎。咁我哋因為咧就坐呢個夜機翻香港啊，所以我哋喺Day 4嗰日咧，我哋仲有一個晏晝咧就會安排俾大家咧就食完先坐機翻香港。咁我哋咧就會係最後嗰日咧就會喺嗰個張生記咧嗰度咧就會有一個係本幫菜嚇，一個好出名嘅杭州嘅杭幫菜就唔係本幫菜嚇，杭幫菜咧就會安排俾大家食完咧就先上機嚇。咁整個行程嚟講咧就係一個比較輕鬆啦就又唔係話太多一個行程咁最主要咧就住靚嘅酒店同埋食一啲比較好啲嘅餐廳啦咁好似頭先我提過㗎啦咁而家現在咧已經開始賣㗎啦咁就啲反應都相當之唔錯啦。咁如果真係未試過參加 CEO 系列嘅團友，咁亦都咧想試下個 CEO 系列究竟係點樣，一個係食得好住得好咁樣。咁我相信咧呢個係一個好嘅機會，因為點解咧一個咁勁減嘅優惠喺我自己做咁耐 CEO 系列嚟講咧，呢次係第一次，咁我相信咧就唔係話成日都有嘅，咁因為係得一啲大嘅單位同埋各方面嘅朋友咧支持咧，先可以做到呢件事出嚟咁我相信咧就唔係話年年都有得搞嘅。咁如果真係大家就想話真係試下 CEO 系列點樣舒適點樣食得好咧咁可以找緊呢個機會咧，不妨咧就試下呢一次嘅CEO系列杭州3晚4日之旅啦，好冇咁大致上咧我要講嘅資料都同大家分享咗。咁如果真係有興趣嘅話，可以盡早咧就去到我哋兩個一個係金鐘啦，或者旺角嗰度咧就係查詢或者報名嘅。咁我呢度咧再多謝晒大家咁鼎力支持我 CEO 嘅系列，多謝晒大家。